選又任聲就來和鬧，他的勸諫我完全唔受教，皆因懶趕出頭，我嘅頭毛見到似花棚，整得有身雖隔扮都得唔似男人貌。前日餓得周身咬，總之係猛使，若冇錢嗰陣，瞓假中即刻臭，搵衫當拎煎賣，更頭當夜時去打交，更見好轉車大炮，平素學到品質扭咁教，我信容易生，又怕我難用在世，必要自小應當管教，奉勸人人萬大要軍防，便使子女學我今活。喂，荷里活有間大酒店，有3個肥婆啊學踢波，你又踢佢又踢，卒之就踢咗落河。你想執返個波，我幫你執個波啊！我飆落去水，雙手攬住個波，浮上去水面，等佢捉住個波。佢個心想話接住，點知佢叉錯腳落河。我忙救佢命，驚佢又砸死我。搵多2個肥婆合力去拖，好彩又救醒咗。你哋玩呢波，應該要小心噃。喂，肥婆啊，你冇嘢啊嘛？冇嘢，哎呀，個衰佬係撞鬼啊，喺度撲懵啊！飲佢咁咋？抵死啊！係啦，我手摸佢啦，因為佢乘機蝦人。係啦，喺度你係我噶嘛？佢想非禮你啊，真係。係啦，真係嘅，兩個人都有樣嚟啊！唉，你咪救人啦！我都知道又唔救佢啦，所以我哋廣東人個俗語講得好啊，好心撞雷劈，一啲都冇錯噶。就係好似嗰個肥婆咁，踢波喺河邊踢，跌落河，係我救佢上嚟啫，都唔再話啦。
救人一命啊，勝過7級浮屠。救佢上嚟仲話我非禮佢，你知啦，游水救人掹下撞下梗係有噶啦嘛。佢吱吱阿咗，佢震囉阿疏，居然窒阿哥，都只為執個波。好彩我讀個詩書，不易發火，否則我又再兜腳踢佢落河。荷里活呢間大酒店，有個肥婆為咗學踢波，爭啲命冇咗。你哋玩呢波，玩呢波，應該要小心噃。返鄉下又探親友咯，執到正啊夠晒醒目，個個估我身家厚㗎，識到位旅遊佢羨慕香港客，要做對好佳肴。我話香港有層樓，做經理薪水厚，其實我係個小工友咋，租半間徙置屋，氣味冤又臭㗎。細到似番梘盒，間房仲亂過狗竇啊！尋伴侶，鬼會將我後咩？返鄉下求朋友，點知道亦難求。要利是嗱，酒席費又要生活費，一切要供給夠。原來鄉下啲女仔啊，個個虛榮心重到不得了。仲講我哋啲香港人個個都發達，遍地黃金，好容易揾錢嘅。我又唔衰得噶嘛，係嘛？又未有老婆，幾大都呃住佢先啦。點知娶咗佢翻嚟，慘啦，始終會穿煲嘅。一穿煲，當堂變晒啲白鴿眼啊！認真係冇收，穿煲被佢追售，女友反目。話俾我呃得透喎，當初認富有，點不知沖生晒，我係塊空心牙喎。佢心中愛自由，中意香港客，財又有，物質都有，申請到香港，各樣要享受夠。香港到處都失業，冇身份證仲更苦透咯。其實你喺中國不必憂，香港地窮亦有，咪估我身家厚。你話實好願嫁或者不願嫁，都要諗通透。受苦困，買花嗰日長有恨，恨不